如果千米最尾衝到咁逆風，其實好辛苦啊。無論點樣用力都向唔到前咁樣。好老實講就唔係幾好啦，因為見到有個好大嘅 building 喺起跑器後邊啦，好難會有順風啦，咁大多數都係逆風啦，因為有海嗰邊。一路跑嘅時候，啲風喺你咁吹埋嚟，即係好似無論點樣用力都向唔到前咁樣。對面都 OK 嘅，都冇乜風，但係一到最尾個直路就好逆風，即係本身已經辛苦咯，你再加埋逆風嘅話就你好似就係俾啲風吹去後面，即係好難向前。如果千米最尾衝到咁逆風，其實好辛苦啊。灣仔會好啲啦，係啊，做時間嘅話。我最中意灣仔，跟住將軍澳同呢度差唔多，都好大風，都唔係好啊。一定係灣仔，因為灣仔都會正風咁樣，但係呢度就冇可能咯。個場我哋跑慣啦，大家咁多年都係跑呢個場。二嚟就係灣仔係彈啲咯啲地，同埋都熟悉啲咯。如果練好晒狀態好好嘅話，但嚟到呢度又大逆風嘅話就唔係好理想。一時就正0點幾，一時就好大風，就正4點幾都一試過咯。度呢個上板距離嗰個預算就會爭少少，即係好容易會摟啊。都有少少幫助，因為近啊，嗌大家拍手啊，會大聲啲，即係個氣氛會好啲。個場都 OK 幾好，係咯，夠位跑咯。我嘅助跑因為都偏長，但係呢度唔夠位跑。